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個 Toolbox Talk topic，Toolbox Talk 000。咁個 A 咩 mode for manager and supervisor，即係個 M mode for manager 同 supervisor 點樣去做一啲 Toolbox Talk 嘅。咁即係呢個係一個有啲 journal 嘅 guideline 啦，即係俾一啲 direction 啊，同埋一啲即係 guideline 去點樣應該點做，即係嚟緊咁多個 topic 嘅 toolbox talk。咁去翻個中文譯版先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咁啊即係同即係 Toolbox Talk 設立個原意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即係一個 training、一個 reminder 或者一個 memo 咁樣啦。其實個目的都係要令到同事係提高翻嗰個 health and safety 嗰邊個意識嘅。咁啊，咁嗱，呢個 Toolbox Talk 咁我嘅 topic，咁啊呢度其實建議咧就最少10分鐘，但係就唔好超過30分鐘咁樣啦。咁其實即係睇翻嗰個即係睇翻嗰個內容啦。咁同埋睇翻嗰個即係同同事嗰個互動。咁時間有長有短嘅。咁啊，咁有陣時咁員工啦，即係主管啦，主管咁梗係通常就負責去講嗰個啦。咁啊，員工咁其實都有責任去參加啲活動嘅。咁啊，特別係同自己相關嘅 topic 啦，咁啊更加要去關心嘅。咁亦都即係當每個主題咧，其實都係要用一啲即係容易理解嘅方式去傳遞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定期都要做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每個月都有4個 topic 會去同即係一路 loop，咁啊即係同同事去講翻嗰個講翻一啲佢哋需要知道嘅嘢嘅。咁啊，呢啲 toolbox shop 都係提供翻個 health and safety 嗰邊嗰個意識啦。咁啊，吸引都係想吸引即係員工可以互相討論啊。咁啊，變相即係對個公司了解多啲，對個我哋嗰個對個成個佢哋做緊嘅嘢咁啊更加了解。咁亦都係鼓勵佢哋去做翻嗰個，鼓勵佢哋去即係令到自己喺做嘢嘅安全啊，或者係其他方面都能夠 keep 住有進步嘅。咁啊係啦。咁啊呢啲都係要即係都要即係你做之前咁，我問下自己一啲問題啦。咁啊，即係即係你做之前咁啊，睇翻每個 topic，咁你知道自己係做緊邊個程序啦，即係咩嘅 topic 啦。你之前有冇做過啊？跟住你問自己點解咁做啊？邊度可以攞到一啲嘅 support 啊？咁有咩風險啊？點樣避免啊？咁樣。咁啊，做演講咁啊，唔好去，即係唔好急啦。咁亦都係唔好講一啲同個講話冇關嘅主題，係啦。咁啊係啦。咁但係呢個 toolbox talk 就一個 reminder，同對個主管嘅 reminder 嚟嘅啫。好，咁今日個 toolbox talk 就嚟到呢度啦。